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 Albert 博士。今日我哋會睇一睇2024年物理卷1第29條嘅題目。好，各位同學，咁我哋睇一睇第29條呢條題目係講啲咩嘅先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呢度有一個 uniform 嘅 magnetic field，佢有嘅 magnetic field 嘅強度咧係0.97個 Tesla 啦。佢係指向 out of paper 嘅呢個方向，指離開呢張紙嘅個方向。然後我哋有一粒嘅 charge 嘅 particle 帶電荷嘅一個嘅粒子啦，佢沿住呢個方向30度經過入咗去呢個嘅 magnetic field 嘅 region 入邊，然後佢轉彎喺另外一邊就會出嚟。好啦，咁題目嗰度咧亦都有俾出其他嘅參數嘅。另外咧個參數就係話咧呢個嘅 particle 佢嗰個速度咧，有一次嘅速度係1.9乘10嘅7次 meter per second。咁咧喺度頭先已經講咗啦，佢嗰個magnetic field 嘅強度0.97 out of paper 啦。而呢粒電荷咧經過呢個 magnetic field region 嘅時候咧，佢感受到一個嘅 magnetic force 嘅。咁佢嗰個 magnetic force 嘅強度咧係5.9乘10嘅-12次個 Newton。咁根據以上俾出嘅資料咧，題目係要求各位同學咧揾出呢粒電荷嘅量值係幾多嘅，有幾多電荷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電荷嘅話，我哋會有正電荷同埋負電荷嘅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得出一個正確嘅答案咧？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好，我哋首先睇一睇呢個電荷行嘅路徑。首先由呢個30度走咗嚟呢個 region 度，然後離開咗原本嘅 path， 轉咗彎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呢個電荷係冇受到任何嘅力加俾佢嘅時候咧，呢個電荷應該係會向住呢個方向直線移動嘅。呢個係根據牛頓第一定律。呢個電荷咧，如果冇受到任何靜力加俾佢嘅話咧，外加嘅靜力俾佢嘅話咧，佢會保持佢嘅速度同埋沿住直線行動嘅。咁喺呢度嚟講嘅話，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個電荷偏離咗佢原本嗰條路徑嘅話，即係話代表係有一個靜力加咗俾呢個電荷啦。咁大家亦都會見到啦，如果呢個電荷喺呢度嘅時候 ，OK， 佢偏離咗佢原本嘅位置，原本向住呢個方向行嘅，而家咧變咗向咗呢個方向行嘅話咧，大家會見到咁即係代表啲乜嘢？即係代表我哋應該係有一個靜力咧，好似係加咗俾個電荷咁樣樣，而呢個靜力個方向咧，應該係會令到呢個力加咗俾呢個電荷咧，拱走咗佢 ，OK， 離開原本嗰個路徑嘅。OK， 好，其實根據大家所了解嘅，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嗰個 magnetic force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根據呢一個嘅指示嘅時候咧，我哋知道咗個 magnetic force 加向呢個電荷嘅時候，個方向喺呢個方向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得出另外一個，即係我哋知道 magnetic force 嘅依家嘅方向。好啦，咁我哋想揾出呢個 magnetic force 同呢個電荷嘅行走嘅路徑同埋呢個電場之間嘅關係咧，大家相信咧都會知道咧，我哋應該要用 Fleming left hand rule。OK， 我哋要遞出我哋嘅左手出嚟。OK， 3隻手指。咁啊，我哋3隻手指係分別代表啲乜嘢？第一隻手指咧，我哋分別係代表呢個我哋隻食指係代表呢個嘅呢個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。OK， 而家我哋嘅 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咧係指向上嘅。OK， 指向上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assume 我哋呢一個嘅電荷咧係一個正電荷先。咁我哋中指嘅方向係代表一個正電荷行駛嘅方向嚟嘅。OK， 正電荷行駛嘅方向。咁大家會見到食指係呢個磁場嘅方向，我哋隻中指喺呢個正電荷移動嘅方向。咁我哋如果最後係得出伸出我哋嘅拇指，我哋拇指係代表個 resultant 呢個電荷會感受到，如果係咁樣行走嘅話咧，會感受到一個 magnetic force 向住呢個方向啦。好，大家啱啱好正正就係咁樣嘅時候咧，會發覺啊，我哋今次 magnetic force 所指出嘅方向係同我哋頭先所畫出嚟個 magnetic force 嘅方向係相同喎。咁即係話我哋呢一個嘅 assumption， 即係話我哋 assume 呢一個係正電荷咧，呢個嘅 assumption 咧係正確咗啦。OK， 即係話我哋知道咗呢個
電荷咧係應該一個正嘅電荷嚟嘅。好啦，而跟住我哋落到嚟下一步啦。下一步嘅話咧，我哋要知道點樣去做計算。咁我哋記得啦，我哋如果計算嘅話，magnetic force，OK，感受到個 magnetic force 嘅話咧，係等於電荷乘 V 乘 sin theta 乘 B。好啦，sin theta 係代表啲咩啊？sin theta 呢個係代表緊我哋 velocity。如果我哋有個電荷，好似我哋而家個電荷向呢個方向走，如果個 B 係向呢度呢個方向嘅話咧，佢哋之間嘅角度先至係 theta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啦。我哋根據我哋頭先做嘅，我哋舉翻出我哋嘅手指出嚟，我哋發覺我哋個 B 嘅方向係邊度？B 嘅方向係向上，我哋 V 嘅方向係前。咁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哋兩個之間喺度嘅話係成90度角嘅，90度角，即係話我哋呢個嘅 theta 係等於90度嘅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一睇相對應嘅，我哋將相對應嘅一啲嘅參數咧放翻入去啦。我哋見到我哋個 magnetic force 係嗱，我哋個電荷係 unknown 嘅 ，OK， 然後我哋個 V 係1.9乘10嘅7次 sin 90度，然後我哋再乘0.97。好啦，我哋解咗依條嘅 equation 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得出個答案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喺依條題目俾出嚟嘅答案有邊幾個答案先？我哋見到咧有以下呢4個答案。當然啦，根據我哋計算咗之後咧，我哋知道第一我哋要睇嘅佢係正電荷。OK， 正電荷嘅話咧，呢度嚟講得2個嘅選項咧係正確嘅。第二個，如果我哋計算正確嘅話咧，我哋輸入嘅數字係正確嘅話咧，得出嘅答案咧應該係呢個嘅。咁大家會見得到咧，喺呢條題目度少過一半嘅同學咧係可以答到一個正確嘅答案啦。其次，大家都見到咧，有好多嘅同學咧都有超過1/4嘅同學咧，佢哋會選咗 D 呢個選項。佢哋當然佢哋選啱，知道呢個係正電荷，即係話佢哋使用呢個 filming left hand rule 係正確嘅，佢哋知道個方向嘅。不過咧，佢哋忽略咗一點，就係關於 beta 呢個角度。咁好多同學咧就會係誤以為30度呢個角度咧就係個 theta 嚟嘅。咁所以佢哋就好多同學咧，我就係將呢個30度放咗入嚟呢一個地方 sin 30度咧，而正加除咗 sin 30度之後咧，就會係變咗6.4乘10嘅19次咁多個孤立噶啦。所以咧喺度嘅話，我希望各位同學了解到，第一就係我哋點樣揾出嗰個嘅電荷，佢哋係點樣代表係正啦，幾時係正，幾時係負，我哋根據啲咩條件去揾出啦。第二嘅就係我哋嗰個嘅 theta 嘅角度，其實係講緊我哋個電荷移動嘅 velocity 同埋呢個嘅磁場之間嘅夾角，先至係嗰個 theta。OK， 咁希望呢條短片可以幫到各位同學。咁我哋喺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